早晨，各位大家好。感謝組織方面嘅邀請咧，今日同大家分享下有關呢一個 AI 同埋呢個預防醫學嘅一啲發展嚇。咁就個 PPT 咧就係英文嘅嚇，講咧就用中文嚇，咁希望大家唔好介意嚇。咁大家頭先都有聽過咧，就係話我哋香港咧係全世界其中一個即係預期壽命最長嘅地方啦嚇。咁呢個係最新嘅一個喺呢一個叫做 Visual Capitalist 發表嘅一個報告嘅嚇。咁嘅有唔同嘅報告咧，就有講過香港可能係全世界最長壽嘅地方啦。不過呢個報告咧就係我哋排第3，其中都係個最長壽嘅地方之一嚇。衛生署最新嘅報告咧，就我哋而家女性嘅預期壽命咧係超過88歲，男性係超過82歲，好快脆就超過90歲㗎啦嚇。睇下幾時我哋嘅全港嘅女性咧，即係個預期壽命咧可以超過90歲。好，到底咩原因導致咗我哋嗰個預期壽命咁好咧？咁呢一個咧其實係好多唔同嘅討論嘅。咁最近咧，我哋學院嗰方面咧有一位教授，鍾一諾教授。佢就從呢一個喺英國嗰方面嚟講，喺呢一方面研究呢一個社會，特別喺醫療方面嗰個公平性啊咁樣嘅專家Professor Mammoth 咧，就做咗一個研究，就睇一睇咧，就到底點解我哋啲香港嘅居民咧咁長壽嘅？咁有好多原因嘅嚇，呢個係以2024年最新嘅一個分享嚟嘅啫嚇。咁包括咗咧就係話我哋嘅經濟發展好好啦。同埋咧就係成個社會嘅環境啊嚇，包括咗咧即係譬如話係佢哋覺得我哋食啲即係以中式嘅中餐，即係多過西餐啊，呢個都係好原因。咁同埋咧就係公共嘅運輸系統啊，即係譬如你睇下我哋中環咧，由中環行到上環嗰條天橋啊，旺角條天橋啊，令到大家咧好多時候都行路嘅。我同好多朋友傾起就話：喂，大家平時咧你用咩交通工具㗎 ？MTR。搭地鐵嗰啲同朋友咧，好多咧話每日做1萬步咧，都唔係一個問題嚟㗎嚇。上上落落，因為地鐵逼你行啊嘛，係嘛嚇？咁呢啲都係一啲可能有嘅解釋。咁當然亦都有解釋，就話我哋個公共醫療系統咧，係對就算係經濟冇乜唔係有好好嘅市民咧，都有一個好好嘅保障啊咁樣。咁同埋有一個理論嘅，就係因為咧而家我哋可能咧就係我哋。年老嗰代，即係我而家都接近70歲啊！即係唔係指我嗰代啊，我父母嗰代啊。因為我父母嗰代咧，佢哋係經歷過戰亂啊，即係各樣嗰啲嘢走難啊咁樣。個人嗰個韌力啊，更加特別係強啊嚇，所以變咗呢個係一個理論，就係可能因為咁咧就有關係嚇。咁當然呢個理論背後就講到好似我呢一代嘅人咧，就已經開始韌力冇咁強啦。咁啊，其實係咪咧？咁啊唔知啊。我覺得自己韌力都幾強下嘅嚇。但係其實我哋仍然有好多負面嘅因素，包括香港咧係全世界咧貧富懸殊最犀利嘅一個地方。大家有陣時睇報紙都睇到所謂個堅尼嘅係個指數係數咧，我哋好高嘅，去到53.9啊咁樣嚇。咁好多時候咧，大家以為咧就係我哋嘅公營服務咧係俾到我哋所有啲市民咧係一個最好嘅保障，冇錢咧就都可以能夠得到最好嘅保障。咁但係其實呢個係表象嚟嘅。實際上嚟講，情況係咪咁樣咧？就唔係嘅，因為我哋學院嗰方面咧，我哋公共衛生院亦都做過研究咧，就顯示到咧，即係基本上嚟講咧，係即係喺一個比較貧窮啊，即係收入比較差嗰啲，你知道香港都有好多所謂三無人士啊啲咁樣，咁有成8% 嘅人係人士咧，係因為經濟嘅問題咧，佢係有一個就醫上嘅問題啊咁樣嚇。咁當然咧，我哋亦都仍然面對問題嘅。大家知道公營機構咧、公營醫療醫管局啊咁樣個服務壓力好大嘅。我哋淨係用緊4.3% 嘅 GDP 喺公營服務入邊喎，但係佢照顧緊750萬人喎嚇。特別係個住院服務、醫療服務咁樣，嗰個係越嚟越貴嘅，因為隨住醫學嘅發展啊咁。咁呢個都係一個問題嚟嘅。咁當然我哋基層醫療發展亦都唔足夠嚇。即係而家2022年咧，即係政府。再發表呢一個基層醫療發展藍圖，你先至開始，我哋就要睇下點樣咧聚焦發展基層醫療。但係呢啲都係個問題，但係最緊要嘅因素咧就係香港人嘅生活係咪特別健康咧？其實唔係喎，因為以全球嚟講咧，我哋以人均譬如話係紅肉啊，即係牛肉嘅消耗咧，我哋全世界第一㗎。
唔知大家香港將人中意食牛扒喎，係咪？全世界第一嘅大家唔知道，同埋香港人咧其實都係唔係好活躍嘅，即係呢個都係元素。雖然大家要上落地鐵啊咁樣，呢啲都係個負面因素。所以阿鐘教授同 Professor Manmore 都揾唔到咩原因，到底點解我哋會咁長壽啊？咁啊佢話咁啊，不如睇住先啦，睇下點先啦咁樣嚇，睇下呢個可唔可以持續落去？但係咧，對於即係到底乜嘢嘢係去能夠影響健康同埋嗰個 well-being 喺公共衛生入邊嚟講，大家都有研究嘅，有好多因素，然之後就到底咩因素係最決定性嘅咧咁樣。咁咧睇個表嚟講咧嗱，即係最決定性咧，其實係講緊一個社會同經濟嘅環境喎，始終都係呢個係最緊要嘅。你經濟環境咧決定好多嘅因素嚇，所以點解社會入邊嗰個人均嘅即係嗰個公平經濟嘅公平性咧係好緊要，因為呢一個係推動嗰個整體社會健康係好緊要嘅因素嚇。但我呢度特別圈出嚟咧就係臨床照顧喎。我哋話我哋香港嘅醫療體系好好啊，所以導致咗我哋好長壽啊咁樣。其實呢個有少少係假象嚟嘅，因為咧佢實際上對我哋嗰個健康嘅貢獻咧係得10% 到嘅就唔係好多嘅咋嚇。當然另外有一個10%就係我哋父母俾我哋嘅，即係基因嘅。嗱咁當然呢一個係講緊一個醫療體系，美國啊嗰啲企基礎嘅，咁即係話咧佢哋個預防醫學都做得唔好嘅，即係話如果我哋大力推動翻個基層醫療個預防醫學做翻好啲啊，即係每個人咧都係有翻個家庭醫生啊，然之後咧做我哋跟住講嘅一大紮嘢，咁嗰個醫療照顧嘅比例會唔會係會增加咧？我相信肯定會增加嚇。但係喺呢個表度你睇到咧，最緊要嘅因素咧，除咗係呢一個社會同經濟環境之外咧，就係我哋自己平時嗰個對於健康嗰個行為嘅表現啊。咁呢個係緊要嘅因素嚟㗎嚇。行為表現咧有兩個因素係最緊要嘅，一個就係我哋做唔做運動，即係我哋到底有幾活躍。第二個就係我哋食啲乜嘢嘢嚇。咁呢個做運動嗰度嚟講咧，其實咧就大家知道咧。就係 physical activity 啊，即係話個運動咧，其實係同好多嘅唔同嘅疾病都有關係嘅。啊，當然即係除咗係大家熟悉嘅糖尿病啊、血壓高啊、心血管疾病啊等等之外咧，其實同癌症都有關係㗎。大家唔知道好多癌症咧，大家知道咧，主要係一個喺活躍人士入邊嚟講咧，佢嗰個比例咧係少咗好多嘅。咁做幾多運動先夠咧？咁樣咁啊，世界衛生組織啊嗰啲全部都有建議嘅。咁呢個都大家喺傳媒度成日都聽講過㗎啦，係嘛？即係呢一個咧係喺美國醫學會嗰度咧佢公佈，但係其實就係世界衛生組織嘅公佈嚟嘅。即係話你每日咧起碼咧即係每個禮拜咧都有即係30分鐘時間嘅一個中度啊或者係劇烈嘅運動啊咁樣。每個甚至乎咧 weight training 啊，即係舉重都好緊要嘅，特別係上咗年紀嘅人士點樣減少啲肌肉流失啊，呢啲都係好緊要嘅元素啊嚇。所以好多地方咧都會鼓勵啲人行多啲啊，走多啲，甚至乎去商場行下都好嘅。天氣唔好咪去商場行啦，係咪嚇？咁呢個都好緊要嘅元素。好啦，個問題就係咁啦。個問題就係我哋香港人有幾活躍咧咁樣。咁其實就唔係好活躍嘅，因為我哋咧喺大學校度咧，亦都係呢個係衛生署嘅。衛生署咧每年咧，即係衛生防護中心咧都會調查一下，隔咁幾年咧就會調查一下我哋嗰個 health behaviour， 即係嗰個健康嘅個行為咧係到底有幾多嚇。咁然之後咧，我哋喺學校嗰度咧，亦都係去一路咧係追蹤住咧，特別係小朋友啊同埋青少年咧，佢哋嗰個活躍嘅程度啊咁樣。咁其實基本上嚟講咧，即係如果我哋頭先之前所講嘅世界衛生建議嘅標準咧，香港人咧有一半人咧，起碼超過一半人咧係唔合格嘅，做唔到世界衛生組織嘅建議嘅嚇。咁就特別係呢個18歲以上，就特別係呢一個即係成年人啊嚇，15% 咧係冇足夠嘅運動嚇。咁然之後咧有20% 嘅人咧係每日咧係坐喺度咧坐多過10個鐘頭喎。咁都幾犀利下喎嚇！小朋友仲犀利，因為世界衛生組織建議小朋友嗰個青少年咧嗰個活躍嘅程度咧應該高過我哋啲成年人好似嘅人嘅，甚至乎咧每日咧係應該有一個中度到一個比較劇烈嘅運動啊，每日都要有嘅嚇，幫助佢哋成長嘅嚇。咁但係咧2/3嘅小朋友係做唔到呢樣嘢嘅。呢個係之前嘅我哋即係喺大學嗰度咧2022年嗰陣時嘅報告喎嚇。咁其實最新咧，我睇下港大葉教授咧，即係佢自己最新嘅研究 Covid 之後咧，仲差咗添嘅。佢最新報告咧係去到90%嘅。咁所以呢個係一個問題。
所以運動唔夠係一個問題。咁當然就係另外就係個飲食嘅問題啦，即係人嘅進化，我哋到最後咧會唔會去到最右手邊嗰度咧？呢個個問題好多唔健康嘅即係食物啦，即係大家仍然係即係喺呢方面嚟講咧，就即係我一個朋友即係醫療界一個同學啊，即係喺醫療界咧都即係好有名。佢最出名嘅同我講嘅説話就係：全世界最好食嘅嘢咧就係膽固醇啦咁樣樣，因為唔健康嘅嘢通常都好食啲嘅，係嘛？咁我哋到底我哋食成點樣樣咧？特別喺糖同鹽嗰度嚟講，世界衞生組織都有建議過，譬如鹽咧每日咧唔可以多過5個 gram 啊，糖咧係大概即係你個吸收嗰個 calorie 加到你嗰個比例咧，即係 free sugar 啊，即係啲純粹單純嗰啲簡單嘅糖咧，唔可以細過10%，大概係等於50 gram 到。咁我哋香港人都超標嘅喎嚇。呢個又係最新嘅即係我哋最近我掌握數字啦，係嘛？即係85% 嘅 population 咧，即係佢哋食嘅鹽分咧仍然高得滯嘅。好啦，嗱，政府咧有一個低鹽低糖嘅委員會嘅推動咧，係啲食肆啊減鹽減啲糖啊咁樣，減少鹽減啲糖之後咧，就有一個叫做即係有形食肆嘅標籤咧，就俾啲食肆度咁樣。但係到咗之後個成績係點樣樣咧？個鹽分咧都仲係好高，由之前嘅未做之前咧，政府未推動之前咧，係鹽分去到10個 gram 嘅，而家減到8.4個 gram，都係高啊，比5個 gram 係咪？糖分都係啊，即係而家我哋仍然係喺高嘅水平嘅，所以咧就呢個係嚴重影響咗我哋喺個人口入邊咧血壓高同埋呢一個即係糖尿病嗰個發生率嘅嚇。咁食得幾多咧，就造成咗肥胖嘅問題啦。肥胖嘅問題有幾多咧？嗱，咁就當然而家最普遍嘅量度方法都係睇 BMI 啦。咁 BMI 咧，其實而家係咪最好嘅方法咧？都唔係嘅，即係而家有文獻講其他啲方法。咁但係咧攞 BMI 做分類嚟講，佢哋分一啲叫做 obese 即係好肥嘅 overweight 咁嘅樣嚇。咁嚟計嗰陣時候咧，咁你一睇到嚟講咧，就係基本上嚟講咧，就係我哋嗰個去傾向於肥胖嘅人嘅比例咧，都係高嘅嚇。咁所以嚟講咧，就如果我哋睇健康嘅數據咧，就解釋唔到我哋點解我哋咁長壽過我哋嘅預期壽命咁好喎。因為啲指標咧，行為指標唔係咁理想，係嘛？咁即係話咧，可能我哋老一代咧真係好 resilient 嘅，即係嗰個韌力好犀利嘅。即係我哋下一代跟住點樣樣去追上咧，係一個問題。咁我哋今日議題就係 AI 去治未病啊！咁呢幾年咧，特別係 AI 發展都好犀利嘅，係咪？就特別係生成 AI 產生之後咧，更加對於 AI 咧成為一個熱潮。熱潮之後點樣利用 AI 去發展去推動咧咁樣？咁其實喺個預防嘅醫學度咧，如果你睇個文獻咧，其實好多嘢可以做得到嘅。一個個人化嘅風險評估啊，早啲去做一個疾病嘅一個診斷啊。然之後咧就持續嘅一個健康去監察嚇，咁然之後亦都係控制到一啲慢性病，譬如糖尿病、血壓高啊嚇，甚至乎咧即係你嗰個身體體能嘅表現啊嚇，都能夠改善得到係嘛？我成日做運動，我成日都跑嘅嚇，咁啊變咗帶住個錶咧，成日提住我咧，到底即係每日應該做幾多運動啊？即係要邊一種運動啊咁樣樣去幫助我改善我嗰個體能上嗰個表現嘅嚇，同埋對精神嘅健康都有幫助。不過我覺得即係講咗呢啲咧，全部都係喺科技上可以做到嘅嘢。但係你睇到咧 AI 嘅 potential 咧，就係點樣樣係能夠將嗰啲人咧係聯繫埋一齊，就即係話咧將數據啊、機器啊，將人自己嘅生活咧係聯繫到，同埋咧 engage 到人嘅，即係嚇，亦都能夠咧係將佢咧能夠代入到。譬如我隻錶成日提住我每日要做啲咩嘢，對我咧都有好多啲推動嘅作用㗎嚇。即係一日即係做少咗運動嗰陣時咧，佢話你即係有啲咩問題啊咁樣，咁啊即刻去推動我做多啲嘢 ，empower 充權。咁呢個係我覺得如果我哋去利用嗰個 AI 嗰陣時候咧，唔係單純係一個科技嘅應用或者係技術上面嘅問題。而係人之間，即係同人嘅接觸，喺個人嘅接觸入邊嚟講咧，點樣樣能夠咧係令到我哋人去自己去促進我哋健康啊，甚至乎即係管好我哋嘅將來咧，係能夠更加做到呢樣嘢。好啦，最新就講啦，咁啊啱啱咧就美國醫學會雜誌咧就喺2個禮拜前咧10月13號就發布咗呢一個文件。呢個文件咧就差唔多係總結咗初步啦嚇，因為
AI 仍然發展緊啦，就總結緊咧就係 AI 到目前為止咧喺醫學嗰方面嚟講咧，係到底做緊啲乜嘢，做咗啲乜嘢嘢，同埋可以做到啲乜嘢嘢咁樣嚇。咁當然咧仍然有好大嘅落差嘅，好多嘢都仍然係未做到嘅。大家對佢有好大嘅期望，但係係咪真係能夠發展到嗰啲咧？大家都係摸索緊嘅。不過無論如何咧，即係大家右手邊綠色嗰格佢睇到，即係佢已經睇到咧，就係話單純我哋如果係睇緊，即係 FDA 已經清咗確認咗係可以即係推出市場嘅醫療裝置嚟講咧，入邊咧係好多咧都有埋一個即係 AI 喺入邊嘅啫，已經超過1200個呢啲咁嘅裝置嚇。咁呢啲大多數咧都係喺個影像嗰方面嚟講，包括 X 光嘅影像、病理嘅影像啊，頭先Miranda 有提過眼底嘅影像啊等等，影像嗰方面咧係行得比較快一啲嘅。亦都有好多 AI 咧係去融入咗喺一啲醫療嘅病歷記錄、電子病歷記錄入邊，去能夠推動到一啲幫助到醫生咧做一啲醫療嘅決策嘅。咁呢方面咧都有好大嘅發展啦嚇。咁但係Mobile Apps 就最多啦嚇，移動裝置嚟講咧，而家即係有成超過35萬個嚇。咁入邊咧有好多 AI 嘅。通常嚟講咧，佢哋就因為避免咗嗰個 FDA 嘅規管，好多就唔需要攞 FDA 嘅 proof 嘅同意嘅，就因為就變咗好多咧係佢喺一啲低風險嘅環節度咧去介入啊咁樣。不過無論如何佢都存在咗嘅嚇。咁所以有一個藍圖嚟講咧，而家咧係發展係好多樣化、多元化、多層次，同埋幫助到我哋喺健康同埋無論係或者係治未病，所以話即係未病嗰陣時咧，或者係有病之後個監測咧都有好大作用嘅嚇。咁我想特別咧係作為一個總結咧，就 highlight 咗紅色嗰條線，就講咗咧就係即係呢份文件啊，即係呢個 Summit Report 嘅一個報告嘅一個總結。佢話咧，即係而家你睇嗰個科技嘅發展嚟講咧，佢會帶嚟一個所謂嘅 disruption 啊，即係會改變而家一個現狀，一個好大嘅一個潛力，去能夠改善呢個健康。但係點樣能夠再進一步發展咧？係要我哋咧係能夠創造咗成個生態系統出嚟。即係啲生態系統咧，即係唔係醫療界嘅，亦都係即係包括咗而家我哋喺一個Cyberport 啊、eHealth Consortium 啊，大家一齊去建立嘅業界嘅，去使到我哋能夠更快、更有效、更精準，咁能夠加強咗喺呢一方面嗰個知識，同埋去點樣去應用，令到佢哋咧係能夠幫助我哋去能夠促進健康嘅。咁呢個就係呢個文章嘅最後嘅總結嚇，咁亦都係我希望帶俾大家嘅一個訊息。多謝大家。